法國車俾人印象好多時都係多嘢壞啦，唔可靠。可能因為咁樣，佢哋變成一款冷門嘅車。好似我身邊呢一架 Renault Clio 172咁樣，新車嘅時候好多人買，但係隨住時間慢慢過去，所剩嘅呢啲車已經唔多。咁究竟係咪好似坊間所講，呢啲車全部都係新車冇得頂，壞咗冇得整呢？今日就想同大家介紹呢一架 Renault Clio 172，講一講佢背後嘅故事。除咗多嘢壞唔可靠之外，好多人對法國車嘅印象都係維修貴啦、零件貴，又要訂貨。咁首先講零件先啦。咁話晒你都係一架冷門車，你冇可能 expect 佢周街都有零件賣噶嘛，係咪先？咁更何況而家 online shopping 咁方便，其實就算喺外國訂零件返香港，一個星期左右，即係乜嘢都可以嚟到香港噶啦。另外價錢方面，咁其實正廠與正廠零件比較，佢嘅零件同日本車嘅零件嘅價錢咧係唔相差得遠嘅，有平有貴啦。當然我唔會話佢一定係平或者一定係貴啦，咁大家其實差唔多。咁唯獨是係要俾 shipping， 所以我俾大家建議，如果真係想玩呢啲車嘅話咧，就盡量將啲零件一次過要用嘅咧就買晒翻嚟 group 埋一齊做，或者揾啲志同道合嘅朋友一齊團購都得嘅，咁可以喺 shipping 上面慳翻。咁其實我覺得呢件都係好事嚟嘅。調翻轉諗，因為你要預先買定一啲將來要用嘅零件，所以變相你對架車嘅知識嘅認識一定要更加多。咁就唔係淨係買架車翻嚟，淨係享受揸嘅樂趣。你除咗揸之外，仲可以了解、學習更多汽車上面嘅機械知識。咁我覺得對於一個真係中意玩車嘅人嚟講呢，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得着嚟嘅。啊，仲有好多人都覺得咧，法國車尤其呢啲上一代嘅法國車咧，個坐姿係比較奇怪嘅，好多時咧都就到隻手嘅距離啦，就唔到隻腳喎。咁的而且確係嘅，可能法國人嗰個身形係咁啦，因為咁多年嚟佢啲車都係咁樣設計，咁所以可能呢樣嘢咧，如果大家有興趣玩咧，就要習慣下啦。講咗咁耐啦，其實今日主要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呢一架 Renault Clio 172。咁呢架車係其實小弟10年前買落嘅，我一考到牌就買佢，佢係我第一架車嚟嘅。我同佢經歷咗好多，亦都同佢做咗好多嘅改裝。咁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嘅改裝方面，我由 engine 開始講起啊。咁呢副名為 F4R 嘅 engine 呢，係當時雷諾廠全新打造嘅 engine 嚟嘅，咁就應用到喺佢唔同嘅車系裏邊啦。咁甚至乎去到早2年嘅 Megane 3咧 RS 嗰啲咧，都係沿用翻呢副 F4R 嘅引擎嘅。當然嗰啲就係改良版啦。咁數據方面，2000cc 直4 engine 自然吸氣，咁就輸出大概170匹啦，20個 kgm 左右嘅扭力嘅。我買翻嚟嘅時候，上手車主已經做咗一定嘅改裝㗎啦 engine 度，咁就喺生死氣做咗打磨啦，同埋加大嘅，咁啊令到 engine 嘅 response 咧係更加快嘅。揸咗幾年啦，咁就覺得性能可以再進一步啦。咁同埋又想去 track day 做好成績，咁所以咧就加裝咗2支快 cam， 同埋電腦上面咧做咗個 remap 嘅。好不幸地啦，就喺 track day 嘅時候咧就冧咗計。咁可能因為當時已經行咗22-23萬公里啦，咁 engine 都比較攰啦，咁所以就冇辦法啦。如果大家有興趣想睇下當時 track day 最快嘅圈速咧，可以去 description 下邊嗰條 link 咧去睇睇嘅。好幸運地，當年小弟應該係做咗 Renault Clio 最快嘅圈速嘅。咁因為都想繼續用呢架車去挑戰，甚至乎打破Honda車喺 track day 上面壟斷嘅局面啦。咁所以我決定咗就升級做 turbo 嘅。咁而家用緊嘅係 Engine Dynamics UK 嘅 Turbo Kit，
Turbo 方面就係一個 Garrett 嘅 T25、T28 Hybrid Turbo 嚟嘅。咁輸出方面就由原裝嘅170匹啦，升級到去230。咁扭力方面就由20 kgm 咧，升到大概30左右嘅 kgm 嘅。咁你聽落可能覺得哇，都唔係好多啫，230仲 Turbo。咁其實係嘅，但係主要呢個 Turbo Kit 嘅用處咧，就係扭力較大啦，同埋佢扭力係嚟得好早嘅，大概3000零轉左右咧，其實佢已經係 full boost。咁啊，嗰個 power curve 咧係一路平咁樣去到 cut 油嘅。咁所以呢架車嘅加速力咧係非常之強勁嘅。除此之外啦 ，engine 入邊都做翻少少改裝啦 ，upgrade 咗嘅3/4氣蛙腦彈弓。支嘴方面就用緊 Megane ERS 嘅480cc 支嘴，咁啊配合翻一個 AEM 嘅電腦啦，咁啊做翻點火同埋噴油嘅控制嘅。Custom 嘅 intercooler 啦 ，Durancer 加大鋁合金水箱同埋 All Cooler， 咁啊維持住架車喺 track day 上唔會出現 overheat 嘅情況嘅。另外電池方面亦都係將佢改裝咗去車後邊啦。咁啊，除咗為更好嘅 weight balance 之外咧，就係為咗多少少位置去擺呢個更大嘅 K&N 冬菇風格嘅。Power is nothing without control。就算 engine 幾大力都好，落唔到地用唔到咧，都係嘥嘅啫。咁所以而家就 upgrade 咗做一個 Quaife 嘅 LSD。咁呢個 LSD 嘅特色咧，就係佢係行瓦嘅，而唔係行片嘅。咁啊，好處就係唔需要成日都做 service 去 rebuild 佢啦。同埋佢係比較襟啲嘅。咁另外波箱嘅其他嘢咧，都暫時維持翻原裝。咁啊，除咗換咗個 upgrade 咗嘅翼子去抵受翻增加咗嘅扭力之外啦，就換咗一個輕嘅 flywheel。咁啊，大概2.9 kg 重嘅，進一步再提升嗰個 engine 嘅 response 嘅。拎同車胎方面咧。而家你見到呢一套咧，就係平時行街用嘅。前邊係用翻 Clio Mark II 嘅16寸原裝拎啦，配合翻本身呢一架我哋叫 Mark I Clio 嘅15寸原裝 O2Z拎嘅。咁其實架車如果係 track day 嘅狀態嘅時候咧，咁就前面係會用翻16寸8J 嘅 Japan Racing 嘅拎，咁後邊就都繼續用翻15寸7J 嘅 Japan Racing 拎嘅。車胎方面咧，就前22、5、45、16，後邊就205-50-15嘅 Yokohama A050R 胎嘅。呢個胎拎嘅配合咧，其實就係為咗升級 Turbo 之後而做嘅。咁係因為想前邊車頭更加多嘅 grip 啦，防止呢個出彎嘅時候架車 wheel spin 嘅情況出現嘅。咁 brake 方面咧，就由本身原裝嘅大單遮啦，而家就升級咗用 Comp Brake 嘅4遮鮑魚，配合一個 two piece 嘅295碟嘅。咁啊，主要就為咗可以有更強嘅剎車效能啦，同時間咧，亦都係令到個迫力咧更加線性。咁喺 track 嘅時候操控個迫力嘅時候咧，就嚟得更加容易、更加好啦。Clio 本身嘅彎路性能已經唔錯噶啦，操控性非常靈活，所以對於佢嘅底膽改裝咧，亦都唔算好大嘅。而家用緊嘅係一套訂造有 Degressive Valving 嘅 BC Racing 減壓避震啦，連塔頂。杯士方面就全車杯士都換咗 Powerflex Black Series， 咁啊連同一個 Pure Motorsport UK 所出嘅 Bump Steer Correction Kit， 所有呢啲加加埋埋令到嘅車嘅操控更加直接啦，彎路性能有進一步嘅提升。好啦，上到嚟車籠啦，所有不必要嘅嘢都拆晒㗎啦，音響啊、喇叭、冷氣、地氈、隔音，所有呢啲嘢咧都掹晒出嚟㗎啦。原因就係為咗偷輕，因為偷輕係最直接有效嘅改裝方法嚟嘅。除此之外啦 ，custom 嘅 bucket seat 配合4點式嘅 seatbelt 安全帶，確保去 track day 嘅時候咧坐嘅坐姿非常之穩定同埋安全嘅。一個 OMP 嘅軚盤啦。同埋呢一個 Pure Motorsport UK 出嘅 Short Shifter Kit， 咁呢個 Short Shifter Kit 嘅特別之處咧，除咗佢升高咗支波棍，等我更加就手之外啦，咁其實嗰個 throw 咧係好短嘅，因為本身 Clio 172咧有少少比較長啦，同埋比較唔太實在嘅，咁呢個 Shifter Kit 咧就解決晒呢兩個問題啦。
儀表方面咧，巴表、油壓、油溫、水溫全部都係 set 嘅 analog 表嚟嘅。咁暫時咧，因為嗰個碳纖嘅標咗就未曾整好啦，咁啊暫時就要用膠紙啊，咁啊就黐住喺度先，頂住檔先嘅啫。好啦，咁介紹咗架車咁耐，而家嚟着車聽下車咩聲先。好啦，嚟到最後啦。其實今次拍呢條片嘅原因，除咗想分享自己架車俾大家知之外啦，亦都想透過呢條片咧，希望更加多人會去擁有啦，或者嘗試下呢啲冷門嘅車嘅。好似呢架 Clio 為例，其實真係一架好車嚟嘅，非常之好揸，又唔貴。同埋想俾大家知，其實除咗一般 Honda、Toyota 嗰啲大路車嘅選擇，可以去 track day 玩得開心、揸得快之外，其實呢啲車亦都可以同樣做得到嘅，從而可以令到我哋玩車嘅圈子更加多元化。希望更加多人加入，令到我哋圈子更加擴大。因為我絕對相信玩車係一件健康、非常有益嘅活動嚟嘅。咁今次我第一次拍片啦，咁我都知會好多問題㗎啦。咁希望大家可以喺 comment 嗰度話我知究竟出現咗咩問題啦，喺邊度可以做啲改進啦咁樣嘅。咁如果大家最後中意呢條片嘅話咧，咁記得 like、comment 同 subscribe 俾我啦。咁如果可以嘅話咧，就將佢分享俾其他朋友，希望我哋更加多人一齊玩車啦。咁有機會下次見，拜拜。